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咧由加拿大愛民頓恩福浸信會製作嘅短片系列《愛民頓知多少》，My Edmonton， 我係主持人 Mimi。今日咧我哋請到咧大師傅咧 Alex 咧再嚟到我哋當中咧分享下咧如果係廁所啊、浴室啊、嗰啲渠啊塞咗嘅時候咧，啲聲塞咗咧點算好咧？哇！呢個好大件事㗎喎，咁所以咧我哋將時間交俾阿 Alex 咧，等佢同佢分享一下佢嘅心得啦。好，大家好。咁我想講下咧，即係普通屋企有啲維修咧，可以自己做，唔使下下都打電話叫嗰啲人，因為你一叫人嚟咧就好貴噶啦，上幾百蚊可以閒閒地。第一，我想講咧就即係你洗手盆、浴缸洗手盆咧，就通常就咁，有時咧塞咗咧，但係你點樣拆咗呢個嘢出嚟嚟clean up 個 drain 咧？就最緊要，即係你喺洗手盆下邊咧，你要見到有咁嘅設備有個嘢，就裝就過嚟俾你校呢個shutter up and down 嘅。咁你除開佢，加拿大咧我唔知香港就點啦。加拿大就你可以你 lock 你鎖住嗰時咧，就 always 就clockwise， 即係個鐘嘅行走時鐘嘅方向。但係你鬆佢咧，就 anti-clockwise 嘅 always。咁你除咗呢個之後，就大家可以睇下就可以咁。然後你除咗呢出掹佢出嚟，然後扭翻呢個入去。然後咧，通常我就揾啲舊嘅牙刷，然後 tape 一條嗰啲舊嘅筷子咧，咁啊插喺度 clean up。因為你嗰個 drain 咧好容易 clean up， 好容易 plug up 咧，就因為頭髮。尤其即係女士或者男士，如果你甩頭髮嘅説話咧，就更加容易 plug up。另外，我想講下咧，浴缸有啲朋友就問浴缸有時 plug up 點樣就可以 unplug 佢咧？就通常我用呢個嘅，個少水喺個浴缸嗰度，然後咧呢個口咧對住嗰個 drain 嗰度咧，然後懟落撳落去，然後再掹翻上嚟咧。95% 你都可以clean up 嗰啲頭髮啊，啲扭架嘢，所以繼續可以 drain。另外又想講下咧，浴缸咧，周時浴缸你用得耐咧，就浴缸個surface 咧會有層積啊，有層黃黃地嘅積，有時好難省。我就介紹大家用呢隻，因為我用初我嗰陣時好耐以前，我用沙粉嚟省咧，就發覺咧好難省。但係用呢隻揾個砂紙或者呢個布咧咁省下咧，好快就甩。所以即係容易做嘅工作，所以介紹俾大家。另外咧，有時大家啲門咧右前門好室外室內嘅門咧，即係用嗰啲咁嘅叫做 hinge 的門鉸。通常咧，如果你譬如大門咧，有時因為你喺呢度木屋咧，有時咧啲木會收縮，變成你個門咧有時斜咗或者一邊就閂唔到咧。如果大門咧，就通常最易做嘅就鬆咗中間一口螺絲，就換咗一口長啲嘅螺絲或者2寸半3螺絲咧，釘實佢咧就可以扭轉呢個問題。屋企裏邊嗰啲門咧，有時有聲音啦。你可以噴啲 WD-40 啊，或者呢隻 silicone base 嘅lubricant 都得。你都有時咧屋企度門 shift 咧，你可以除咗呢個 pin， 呢個中間嘅 pin 喺下邊嗰度，用下釘打甩佢咧，可以撬一撬佢咧，就可以幫你校正佢哋啲門 shift 咧，扭翻正佢。所以呢啲就好易做，大家唔使擔心。另外咧，呢個 lubricant 咧，屋企如果有車房嘅説話咧，車房嗰啲spring 啊，啲其他有 join 地方，你噴呢啲一年應該噴1次或者2次，咁變成咧，通常你如果車房有問題咧，你聽到聲音好嘈嘅，咁你要噴下啲去 lubricate 嗰啲 spring 啊，同埋啲 join 咧，就好聲音冇咁大。呢眼嘢 graphite powder 咧，我係用咗好耐啦。就係咧屋企啲鎖咧，有時咧好難開咧，
你就噴一啲落去咧。但我唔知仲可唔可以買到呢間嘢，或者買唔到都未定。另外我想講下就你就屋企嘅暖氣爐咧，暖氣爐通常我通常一年咧換一次嘅 air filter， 呢個就係 air filter。如果你大家裝個 air filter 嗰陣時咧，睇到有個 arrow， 所有 filter 都有個 arrow 㗎，一係一邊一係兩邊。呢個 arrow 咧應該對住嗰個熱水爐嘅嚇。另外咧啲 air filter 就有啲你使唔使？好多人都實質3個月一次，但通常我都起碼9個月1年先換一次。點解咧？如果有少少污糟咧，你唔需要即刻換嘅，因為你污糟嘅時候或者啲塵響面咧，更加就 improve 你嘅 filter 嘅 efficiency。亦都係買 filter 嗰陣時咧，大家唔需要買啲好貴嘅 filter， 即係 average 啊 little bit above average 已經可以應用㗎啦。garage 如果你大家有 garage 咧，garage opener 咧，佢有啲 spring 啊，有啲其他啲零件一齊嘅。通常如果有聲音咧 ，garage 你發覺開 garage 門嗰陣時有聲音咧，就通常係有啲即係要潤滑下啲spring 啊，同埋其他啲 joint。所以我實建議大家買一張呢間silicone base 嘅 lubricant 咧，你可以 Home Depot 買到，就咁噴下 spring 啊，噴下其他有啲地方會喐嘅地方咧，噴下咧就應該可以 solve 個 problem。仲有咧，大家好似幾年前我個姊妹打電話俾我，夜晚8、9點鐘，佢話突然間個 furnace 唔 work。我話因為嗰時已經咁夜啦，如果你叫人去 check 咧，就又要等，亦都未必有人肯嚟。所以我同個姊妹講，你個 furnace 咧，通常有個 switch 有個掣咧，俾你着咗或者熄咗個 furnace。我同個姊妹講熄咗佢，等5幾分鐘又着翻去咧，或者會 work。end up 咧，個姊妹就學我教佢咁做咧，turn 翻 back on 個 switch 咧，後尾再冇呢2年都冇 problem。啱啱嗰日唔好彩，或者啱啱啲 circuit 有咩問題。所以你大家唔使擔心，可以試一試嚇，因為你下手要叫個人嚟咧，就係又要等，亦都唔知佢嚟唔嚟，亦都唔平。咁你多謝晒咧Alex 咧嚟介紹呢啲喎。其實咧女士嚟講咧，呢啲都係好陌生嘅嘢嚟嘅，尤其是嗰抽嘢嗰個升盤嗰個係啦，係咪叫 drain 啊？咁你頭先講咧係順時針方向同埋逆時針方向啦。咁你可唔可以示範一下點樣順時針逆時針啊？即係咁，你呢個嗱呢個咁咧就收緊佢咯。咁就收緊佢。反轉咧就係逆啦呢個。逆。咁順就係開咗佢嘅係嘛？順就閂埋佢。我閂埋佢嗰個係 OK。係啊。所以你哋其他你即係咩都好，真係 clockwise 咧係 always 係閂埋 ，anti-clockwise 咧係鬆嘅。咁我想問下個私人問題，我啱啱最近咧就係個廁所咧呢一嚿嘢咧就係唔彈翻上嚟啊，佢就自己咁樣沉咗落去，咁係關唔關頭髮？呢個唔係，呢個係斷咗。哦，你買過呢個換咗就得噶啦。淨係嗰個尖嘢啊？唔係，成嚿，所以我試過去買一個呢啲呢個亦都有得賣嘅。如果你突然間又斷咗咧，下面啲膠全部都係膠嚟啫。如果斷咗嘅時候咧，買個去 Home Depot 有得賣。哦，即係買過晒呢 set 嘢就得啦。換咗佢，自己換好易啫嘛。咁啊，仲有想問下咧，頭先你話 garage door 嗰度咧，我哋屋企都試過個 garage door 係冇閂咗佢啦，但係佢會突然間又彈翻起咁樣喎。咁係咪需要噴一下你嗰個 lubricant 嗰個嘢？噴應該 help，但係如果突然間彈起咧，或者你嗰個 sensor 有問題，或者要 clean up 個 sensor 都未定。因為咧 for safety reason 咧，佢 garage door 你近住地下度咧，大約1尺咁，兩邊咧有個 sensor 嘅。就係點解 sensor 就係咩咧？係 safety purpose，in case 有細路哥行過或者咩咧，如果個 sensor block 咗佢咧，佢garage door就會自動 open 嘅。哦，
但係我嗰下佢彈起又冇嘢係行過嘅喎，可以。如果係冇行過或者 spring 嘅問題，或者你噴一噴佢，整lubricate 啊，呀。哦，就噴一噴佢就試下。頭先我想講我所講嗰啲維修咧，都係只係普通維修。如果你有好嚴重嘅問題咧，應該揾個 professional， 揾個專業人士嚟幫你解決。今日介紹咗好多呢啲工具啦，咁啊大家如果對呢樣嘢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進入我哋教會嘅網頁啦，send個 email 俾我哋咧，咁我哋有專人咧係為你解答問題嘅喎。咁如果大家中意今次嘅節目咧，麻煩俾個 like 我哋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啊，唔該晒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